Hello，歡迎大家返到嚟雲呢拿姐姐嘅頻道啊！今日呢，我哋要講一本書，書名叫做《我學會感謝》。書嘅封面好靚啊，上面有一隻大松鼠，仲有幾隻細嘅松鼠。我估上面大嗰隻應該係松鼠媽媽嚟嘅。事不宜遲，立即開始啦！今日係一個陽光明媚嘅大好天氣，大好日子啊！松鼠媽媽帶住佢嘅小寶貝們，準備去玩啦！一大朝早，小松鼠們就好興奮咁蹦蹦跳跳，排住整齊嘅隊伍，跟喺媽媽嘅身後面，睇下佢哋一個個尾巴翹到高高咁，輕快又有節奏咁行。佢哋就好似喺度遊行咁啊，而媽媽嘅臉上面就充滿住滿滿嘅愛心同埋笑容。小松鼠們充滿期待咁跟住呢一日睇嚟一定會充滿歡喜同埋驚喜啊！紅色嘅葉子，黃色嘅葉子，隨住微風輕輕咁飄落嚟，小精靈一樣。小松鼠們見到呢一幕，眼睛都亮咗起嚟，好興奮咁大叫：哇，好靚嘅葉子啊！係咯，好靚啊！真係好漂亮啊！佢哋一邊好開心咁蹦蹦跳跳，另一邊手伸出佢哋嘅小爪子，想要接住呢啲咁靚嘅落葉。而落葉喺陽光嘅照射下，閃耀着溫暖嘅光。小松鼠們笑到合唔埋嘴啊！呢一刻真係太幸福啦！哇，係橡果耶！小松鼠們發現地上面散落着一粒粒嘅橡果啊！每一個人都好興奮啊！佢哋嘅尾巴都翹到好高好高啊！哎呀，係我哋最中意食嘅橡果啊，最好食噶！佢哋每一個人都湊過去，隻眼碌到圓圓大大咁，好似發現咗一座小小嘅寶藏啊！小松鼠們已經急不及待咁想要執起嚟，臉上充滿住開心嘅笑容。突然之間，呼！有一陣微風吹過嚟，橡果們好似小雨點咁，一粒一粒喺樹上面跌落嚟啊！紛紛咁飄落到地面上面。小松鼠們一睇，即刻興奮到手舞足蹈。哇！跌咗好多落嚟啊！好多橡果啊！小松鼠們跳住叫住，小爪子不停咁伸向空中，天而降嘅橡果，佢哋嘅眼睛閃住光，場面熱鬧又溫馨啊！小松鼠們忙壞啦，佢哋一邊蹦蹦跳跳，一邊好興奮咁執起地上面嘅橡果，堆成一小堆又一小堆。哎呀，呢粒好大啊！快啲啦，快啲再執多幾粒啦！有啲小松鼠佢哋嘅小爪子抱住一大堆嘅橡果，佢條尾興奮到不停咁搖嚟搖去，有啲呢就幫手搬運，將橡果傳嚟傳去，堆到越嚟越高，大家嘅臉上面都洋溢住笑容，有時仲喺度比賽邊個執得最多啊！好啦，坐低休息下先啦。松鼠媽媽笑住咁話：大家一齊嚟食橡果啦！小松鼠們一聽就全部都好乖咁坐咗落嚟啦。佢哋每一個小爪子都抱住一顆大大嘅橡果，開心到不得了啊！佢哋一齊話：開動咯！尾巴放下，搖下，臉上面全部都係寫住期待嘅樣啦！哇，好好食啊！係咯，好好食，真係好好食啊！小松鼠們一邊食橡果，另一邊呢就發出咔咔
嘅聲音，睇嚟佢哋食得津津有味啊！陽光灑喺佢哋嘅身上面，暖洋洋嘅，真係幸福又美好嘅一天啦！小松鼠們食完香甜嘅橡果之後，松鼠媽媽就笑住咁同大家講：你哋呀，頭先食嘅橡果其實都係嗰啲樹嘅果實啊！佢指住高大嘅樹木，繼續講：嗱，嗰啲呢就係你爺爺奶奶種嘅樹啦，而隔籬嗰啲呢就係真爺爺嘅樹。隔籬嗰啲呢，就係真爺爺種嘅樹啦。松鼠媽媽帶住好溫柔嘅語氣話俾小松鼠聽：你哋呀，今日點解能夠收集到咁多嘅橡果呢？就係因為你哋嘅爺爺奶奶、真爺爺奶奶為你哋種落呢啲果實累累嘅樹。而家輪到你哋啦，你哋都要努力種落屬於你哋嘅樹，留俾將來嘅小松鼠們啊！小松鼠們聽完之後，目不轉睛，眼睛入邊充滿驚喜同埋感動。原來我哋食緊嘅果實都係前人種落嚟噶。佢哋點頭，心入邊暗暗咁落咗一個決定。我哋一定要好好種樹，將呢份愛延續下去啊！嚟啦，大家一齊同呢啲樹講一聲感謝啦！於是小松鼠們好乖咁排成一排，每一個人都低下頭，好認真咁同樹木們感謝。爺爺奶奶，多謝你哋呀！真爺爺嘅爸爸媽媽，多謝你哋呀！奶奶嘅媽媽嘅媽媽，謝謝你哋呀！佢哋嘅聲音清脆又有禮貌，就好似一首好動聽嘅感恩歌，喺森林入邊輕輕咁回響。樹葉隨風飄落，似乎都喺度點頭回應住佢哋嘅感謝啊！呢一刻嘅森林裏面充滿咗愛同埋溫暖，小松鼠們明白啦，呢啲樹木陪伴咗佢哋嘅成長，亦都為佢哋帶嚟咗珍貴嘅橡果。佢哋決定要一直記得呢一份嘅恩情啊！話啦，接落嚟就輪到你哋啦，以後你哋都會好似爺爺奶奶、真爺爺咁樣，為咗下一代嘅小松鼠種落一啲橡樹啦！嚟啦，我哋一齊種橡樹啦！種落去，小松鼠們好興奮啦！佢哋嘅雙手一邊撥鬆啲泥土，將一粒粒橡果小心翼翼咁放入去泥土裏面。佢哋一邊種一邊唱住歌，尾巴搖啊搖，好似喺度跳舞咁啊！種落去就會生出大樹啊！呢啲就係我哋嘅橡果樹啦。佢哋搞到啲泥土都飛起晒啊！陽光灑落佢哋嘅身上面，成個森林都充滿笑聲同埋希望。佢哋心入邊滿滿嘅期待，咦？未來嘅樹林會因為佢哋而變得更加茂密，更加美好啊！松鼠媽媽好開心咁同大家講：好啦，我哋要準備返屋企啦。而小松鼠們就好興奮咁跟喺媽媽後面，佢哋拉住一大堆橡果，啲橡果堆到好似座小山咁啊，高到都就快睇唔到頂啦。每一隻小松鼠都蹦蹦跳跳，揈到好高啊！係啊，嘴入邊仲不停咁喊：呼咻，我哋嘅橡果山返屋企咯！陽光灑喺地上，落葉喺空中飄舞。呢一群小松鼠帶住滿滿嘅收穫，好開心咁跑返屋企呀！佢哋嘅臉上面充滿笑容，就好似完成咗一場偉大嘅冒險啊！屋企嘅倉庫，我估一定係會堆滿橡果，
而呢一個冬天，佢哋亦都唔需要再擔心肚餓啦。寒冷嘅冬天終於嚟臨啦，外面嘅風呼呼咁吹，雪花輕輕飄落，唔理係冰冷嘅霜，定係刺骨嘅寒風，小松鼠們一啲都唔驚啦。佢哋全部都匿入去媽媽溫暖嘅大尾巴裏面，依偎埋一齊，就好似一團毛茸茸嘅幸福雲咁啊！而小松鼠們心入邊特別踏實，因為佢哋知道倉庫入邊堆滿咗爺爺奶奶種落嚟嘅橡果，呢啲橡果呢，係佢哋過冬嘅希望啊！更何況呢啲亦都係滿滿嘅愛同埋傳承。呼呼，風喺外面唱住歌，而小松鼠們喺媽媽嘅懷抱裏面好安穩咁瞓着咗啦。當冬天過去啦，春天嚟啦，嗰啲小松鼠種落嘅橡果終於冒出咗嫩綠嘅小芽。佢哋一排排咁企喺泥土裏面，朝住陽光努力生長，就好似話：等我哋大個咗之後，都會成為茂密嘅大樹㗎。我哋亦都會結出滿滿嘅橡果，俾將來嘅小松鼠做禮物㗎。呢啲嫩芽嘅成長，正正就係愛同傳承嘅象徵。喺爸爸媽媽到爺爺奶奶，一代接住一代，咁樣先可以俾呢片森林永遠充滿生命力嘅。作者亦都喺度諗，呢啲畫作嘅靈感唔係突然從天而降嘅，而係嚟自過去嗰啲人同事嘅積累，就好似橡果成為大樹一樣，所有嘅一切都源於感恩同埋傳承。所以唔理係過去、而家定係將來，我哋都應該記得每一片嘅葉子，每一棵嘅樹苗，都係愛同努力嘅結果，值得我哋用心去珍惜嘅。